呢四句詩你可能聽過，多數係喺一個好靜嘅場合，有人企喺前面讀出嚟，全場低頭，空氣即刻重咗。好多人第一次聽呢四句係喺一個葬禮度，所以你對呢首詩嘅印象好可能係一個字灰。講死亡，講一切都會消失，講到人生冇意思。但係今日我想同你講一件相反嘅事。呢一首詩你越聽得明，反而會越聽，唔係越做。你可能會問，一首葬禮詩關我今日咩事？關事，因為你唔使等到告別式先會失去嘢，你日日都喺度失去緊。舊嗰份工，上個月嘅心情，5年前嗰個你。呢首詩講嘅就係呢種日常嘅流走，因為佢根本唔係講死亡。呢個係一個好普遍嘅誤會。佢講緊嘅係你今個月張糧單，係你間屋，係你張卡片印住嗰個職銜，係你而家最放唔低嗰段關係。講一件你可能未為意嘅事，你今日之所以會覺得疲倦、會焦慮，好多時唔係因為啲嘢差，係因為你揸緊一啲其實一路喺度變緊嘅嘢，然後你想佢唔好變，你想時間停喺你最順嗰一刻。你有冇試過咁樣？件事仲喺度，仲係好地地，但係你已經開始驚佢會冇，個 status 升到你即刻驚跌返落嚟。段關係最甜，你已經開始怕佢淡，享受緊嘅同時已經喺度守。呢種揸法本身就好疲倦，因為你唔只要擁有一樣嘢，你仲要同時阻止佢變。而呢個狀態有個名，2500年前就有，叫做無常。唔係唔好彩嗰種無常，係所有砌出嚟嘅嘢都會變，都會散呢個事實。所以今堂唔係一堂叫你睇化啲嘅道德課，睇化聽落好消極，好似要你咩都唔好在乎。其實啱啱相反，呢首詩畀你嘅係一個睇嘢嘅方法，學識咗你反而會更加落到地，而唔係更加離地。今日呢一堂我哋做3件事。第一，拆清楚部經最尾嗰首詩逐句。第二，錄個畫面逐個睇，對返你自己生活。第三，最緊要嗰句，唔係一切都係空，係最後5個字我留返喺尾。開始之前返上去睇張地圖，心經成個區喺你後面全部亮晒，空5蘊18界你行過晒，而金剛經呢把刀你亦都已經斬咗3刀。第一刀006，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全情投入但係唔紮營。第二刀007，凡所有相皆是虛妄，你見到嘅係心入邊嗰張相，唔係件事本身。第三刀上堂無我相無人相，幫人嗰陣唔好孭住4個包袱。今日第4刀亦都係金剛經最後一堂，斬完呢一刀，成把刀就收得。但係今次呢一刀好特別，特別到你可能唔會覺得佢係一刀。點解特別？頭3刀都係斬嘢，斬走你紮嘅營，斬走你當真嘅相，斬走你咩嘅包袱。第4刀唔斬，佢反而放低把刀，然後遞畀你一個睇嘢嘅方法。成部經講到最尾，佛陀冇再講理論，佢淨係講咗4句詩。你諗下，一部咁嚴謹嘅經會用一首詩埋尾，因為到最後佢唔想再解釋，佢想你親眼睇一次。詩就係用嚟畀你睇嘅，唔係用嚟拗嘅。佢揀嘅6個畫面，你日日都見到：白夢、海市蜃樓、水泡、影、露水、閃電，全部都係細路都識嘅嘢。咁淺白嘅畫面，點解可以係一部經嘅結語？睇落去你就明。不過睇畫面之前，要先拆一個詞，有為法。
聽落好深，其實好淺。有為就係有人做個手腳砌出嚟，法喺呢度唔係法律，係一樣嘢。所以有為法呢，就係所有砌出嚟嘅嘢。你環顧四周，幾乎全部都係有為法。你間屋係磚頭、水泥同一張契砌出嚟，你個職銜係一間公司同一份糧砌出嚟。你今日個心情係瞓得夠唔夠，同人講咗幾句砌出嚟，冇一樣係自己一個獨立存在。咁有為法有咩特點？就係你抽走其中一個條件，佢就變。間公司執笠，個職銜即刻冇晒，瞓少幾晚，今日個好脾氣即刻散。佢哋唔係唔真，佢哋好真，但係佢哋係借返嚟嘅，唔係自己有嘅。呢個道理你其實學過001嗰堂，我哋講過緣起，此有故彼有，有呢個條件先有嗰樣嘢，條件夠佢就砌成，而條件散佢就跟住散。所以有為法同埋緣起係一件事嘅兩面。緣起講嘅係佢點樣砌成，有為法講嘅係砌成之後嗰件成品。而所有靠條件砌成嘅成品，都繼承咗條件嘅一個脾氣，會喐。呢個會喐就係今日成堂嘅核心。砌出嚟嘅嘢一定會變，唔係因為佢衰，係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嚿條件砌成。條件時時刻刻喺度喐，佢點會唔喐？要一嚿沙嘅城堡永遠企喺潮水邊，呢個要求本身先至係苦嘅來源。你可能會問，有冇嘢係唔會變？佛學話有，但係好少。絕大部分你日常掂到嘅嘢，由你個銀行戶口到你此刻個念頭，全部都係有為法，全部都喺度喐。所以呢首詩講嘅一切，幾乎就係你成個世界。呢個事實，佛學畀咗佢一個名，叫做諸行無常。諸行就係所有砌出嚟會喐嘅嘢，無常就係冇一個恒常唔變嘅狀態。呢個係三法印之一，亦都係我哋成個課程000嗰堂開宗明義嗰條主線。所以今日呢一堂其實係一次找數。000，我同你講，成個佛學由一個觀察開始，冇嘢係恒常嘅。行到而家第9堂，佛陀親自用4句詩，將呢個觀察畫成6個你捉得住嘅畫面。順帶接返002嗰堂，嗰堂講空，嘢冇一個固定不變嘅自己。無常其實係空喺時間上面嗰個樣，空係打橫睇，揾唔到一個核心；無常係打直睇，揾唔到一個定格。同一件事，兩個角度。講到呢度，你心入邊可能有把聲，佢話咁即係點？如果咩都會變，咩都會散，咁我仲喺度努力做乜？呢個問題好緊要，佢係好多人一聽無常就即刻縮返嚟嘅原因。我而家唔即刻答你，因為答案就收埋喺首詩最後一句。你要先睇完6個畫面先至攞得到。但係我可以先講一句安利心，無常唔等於悲觀，佢淨係一個準確嘅描述。而且你諗深一層，正因為會變，衰嘢先會過；正因為會變，你先有得成長。一個永遠唔變嘅世界，先至係地獄。所以無常同時係壞消息，亦都係好消息。今日首詩就係教你點樣同一時間睇住呢兩面。我哋先讀一次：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如露亦如電，應作如是觀。4句，頭一句講對象，所有砌出嚟嘅嘢；中間2句畀6個畫面，最後一句係一個指令。今日重點喺中間2句，佢藏住6個畫面，
夢、幻、泡、影、露、電。再提你一次，呢個好緊要，佢哋唔係六樣唔同嘅嘢，係六隻鏡片睇緊同一件事，逐個嚟。第一個夢，發夢嘅時候，你知唔知自己發緊夢？唔知。喺夢入邊，一切都好真，你會驚，會喊，會心跳，要醒咗你先知頭先嗰啲冇發生過。夢喺講你邊一刻，凌晨3點，你瞓唔着，諗緊嗰件事，嗰一刻件事大到遮住成個天，你越諗越實，越諗越死，好似除咗呢件事，成個世界都冇嘢重要。但係第二日太陽出返，你返到工飲啖水，同同事傾兩句，你先發現件事其實冇你半夜諗到咁大。半夜嗰個你就係喺發夢，唔係話件事唔存在，係話你半夜嗰個天塌下嚟嘅版本係發緊夢。所以夢教你一個動作，問自己一句：我而家係咪喺度發緊夢？唔係話件事㗎，係問我而家個反應使唔使去到半夜嗰個地步？一問你就會醒少少，好多時一醒件事就返返佢真實嘅大細。第二個幻，幻就係海市蜃樓，沙漠行遠路，見到前面有水，睇得清清楚楚，仲有反光。你行埋去，乜都冇。幻嘅特點係遠睇好實在，行到埋先知係空。幻係講你追嗰個目標，等我做到經理，我就安樂；等我還完層樓嘅貸款，我就自由。你行到埋去，會發現前面又有一條新嘅線，經理上面有總監，一層之後上2層。留意，唔係啲目標假，經理係真嘅，層樓係真嘅，假嘅係嗰個畫面。到咗嗰個位，我就會永遠安樂。嗰個永遠安樂先係海市蜃樓，因為安樂唔係一個地方，行到就有。第三個泡，水泡好靚，仲有七彩顏色，但係佢有一個脾氣，你一想捉實佢，佢即刻爆。泡唔係唔畀你睇，係唔畀你揸實。泡喺講你想留住嗰一刻，一次好開心嘅飯局，一家人齊齊整整，你心諗如果永遠都係咁就好啦。就喺你想捉實佢嗰一秒，你已經唔係喺度食飯。你係喺度守住呢一刻，驚佢走。呢個就係泡教你嘅嘢。越想揸實一刻靚嘅，你越唔喺嗰一刻入邊。你半個心已經走咗去咗驚佢遠。我話你知，好嘅嘢睇住佢，享受佢，但係手唔好合埋，一合埋就爆。停一停，快問你一條，等我買到樓，我就唔會再慌。呢句嘢係六語入邊邊一個？係夢定係幻？畀3秒你，3、2、1。答案幻，因為個畫面睇落好實在，買到樓就有安全感。但係行到埋去，你會發現慌嘅嘢換咗第二樣嚟慌，供唔供得起，跌唔跌價？唔係樓唔好，係有咗佢就唔再慌。呢個承諾係海市蜃樓。第四個影，你個影日日跟實你，但係你彎低身想摸佢，你隻手永遠喺佢上面。影嘅特點係佢真係喺度，但係你一伸手就捉唔到。影喺講人哋點睇你，你個明星，你喺人心目中嗰個樣，佢真係存在，會影響你，但係佢喺人哋個心入邊，唔喺你手上。你想揸實佢，控制佢，做唔到。而且有件事幾諷刺，你越想控制人哋點睇你，你就越唔似自己，因為你成日喺度對緊個影做戲，影追唔到嘅。你行你嘅路，佢自然跟。你一停低捉佢，
你就唔行得。第五個路，一早出門口，草上面有露水，粒粒好圓，反住晨光，好靚。但係太陽一高，晏晝返到嚟乾晒冇晒。路唔係假，佢真係濕過你對鞋，佢淨係唔留得耐。路係講你嘅情緒同埋狀態。今朝個好心情，啱啱嗰陣衝動，嗰陣火滾，佢哋真係嚟過，唔係扮㗎。但係佢哋係露水，唔使你趕，佢自己都會乾。知道呢點有咩用？用處好大。你火滾嗰刻，如果你記得呢滴係露水，你就唔會即刻喺露水最勁嗰陣做決定。你會等佢乾少少啊！好多你後悔嘅嘢都係喺露水未乾嗰陣做。第六個，電，閃電有幾快？快到你嗌一聲睇嗰陣，佢已經冇咗。你永遠係喺佢過咗之後，先反應到頭先有道電。電喺講當下，你以為而家係一段時間可以企喺入邊，其實佢快過你諗。你講緊而家呢兩個字嗰陣，頭嗰個字已經過咗去。當下唔係一個位畀你企，係一道電一路閃緊。所以活在當下呢句嘢其實好深。當下臨唔到，你唯一做得到嘅就係喺佢閃嗰一下，真係喺度，唔係諗返頭先，唔係諗住等陣。電咁快，你一分心就錯過咗成道光。有一條快問，我頭先個好心情一陣間就冇晒。呢種嚟得快去得快嘅狀態，最似邊個魚啊？係影定係露？3、2、1，答案露。心情係露水，一早有，晏晝乾。影係講你捉唔到人哋點睇你，露係講你自己啲狀態留唔耐。記住呢兩個唔同，影喺出面，露喺你度。再嚟一條，一段關係最甜嗰段時間，你想留都留唔住。佢最似邊個魚？係炮定係電？3、2、1，答案炮最貼。甜蜜期唔係假，係真靚，好似七彩水泡。但係你一想將佢定格，想佢唔好變，你嗰下用力就係開始整爆佢嗰下。揀電都唔算錯，因為佢一樣快。但炮多咗一層，佢係壞喺你想揸實。6個鏡片擺埋一齊，夢醒咗先知，幻行埋先知。炮一掂即散，影捉極唔到，路留唔到晏晝。電快過反應，你發現冇？6個都係講同一句話，你想揸實一樣一路喺度喐嘅嘢，而且佢哋係有次序嘅，唔係亂擺。由唔知佢會變，夢同幻，去到知佢會變，但係想留住炮同影，再到連留一秒都留唔到路同電，由睇唔穿到睇穿咗，都仲想揸。一層一層剝到最貼身，仲有一層收埋喺陸羽底下。0014聖帝講過，苦嘅來源係渴愛，想揸實，想佢唔好變。陸羽其實係喺度話你知，你想揸實嘅每一樣，本質都係流動嘅。所以個苦唔係出自件事，係出自想佢唔變呢個願望本身。好，而家講返我留低咗嗰句，係最後一句，應作如是觀。好多人以為呢首詩嘅重點係頭3句，一切都係夢幻泡影，唔係，重點喺最後呢5個字。應作如是觀，拆開就係應該咁樣去睇。個觀字唔係睇一眼，係一個要一路做落去嘅動作。所以佛陀最後畀你嘅唔係一個結論，係一個練習嘅指令。呢點要分好清楚，好緊要。如果係結論，佢會話
一切都係空，所以算數啦。但係佢冇咁講，佢畀嘅係指令。下次你揸實嘢嗰陣，咁樣睇一睇。結論叫你收工，指令叫你開工。呢首詩係後者，所以如是觀唔係叫你乜嘢都唔在乎，啱啱相反，係叫你照樣去愛、去做、去投入。但係同時心入邊知道一件事，呢樣嘢係砌出嚟嘅，佢會變。一隻手落力揸，一隻手隨時放得開。點解係觀唔係知？因為你知無常好易，你而家已經知，但係聽日返工塞車，你一樣會嬲。知係一次過，觀係日日做，道理入唔到身，要靠一次又一次咁睇，所以佢係一個練習，唔係一個知識。而家可以答返頭先個問題啦。如果咩都會散，我仲努力做乜？答案係，正因為會散，你先值得認真對佢。你唔會嬲一朵花點解會謝，你反而會因為佢會謝而多睇佢兩眼。呢個就係整首詩嘅轉身位。無常唔係叫你唔好愛，係叫你趁佢喺度好好咁愛。你揸得越實，你越驚佢走，越唔享受。你揸得啱啱好，你先真係喺度同佢一齊。有個畫面好貼，你手揸住隻雀仔，揸得太實，你會揸死佢；揸得太寬，佢會飛走。愛一樣會變嘅嘢就係呢種手勢，穩但係唔勒。呢個手勢練得返嚟嘅。講返點解最後呢句咁重？如果冇佢，呢首詩真係好灰，一切都係夢幻泡影完，咁真係得個嘆字。但係佛陀接落去話應作如是觀，即係話你，所以呢，你要咁樣去睇去練灰嘅詩，因為最後5個字變成一個功課。呢個功課實際點做？好簡單，10秒都做得到。下次你發現自己揸得好實、好緊張嘅，心入邊加一句，呢個都係砌出嚟嘅。佢會變，唔使坐低打坐，唔使閉埋眼，行緊路、開緊會都做得。你會發現講完嗰句，個心口會冇咁頂，唔係件事變咗，係你同件事之間多咗少少位，嗰少少位就係如是觀，係你同你揸緊嗰樣嘢中間多返一啖可以呼吸嘅空間。停一停，畀你自己1分鐘，諗返你手上面而家揸緊嘅嘢，一段關係，一個位，一個計劃。你上一次因為驚失去而揸到佢變晒形，係邊一樣？今個禮拜嘅功課好簡單，6個月揀一個最啱你而家嘅，做你嘅預設提醒，唔使6個都記，一個用得熟就夠。點揀？睇你而家喺順境定逆境。如果你近排好順，揸得好實，好驚跌，用炮係你自己揸輕啲，佢先靚得落。如果你近排好低，覺得捱唔過，用路係你自己，呢一滴晏晝就乾。如果你成日活喺過去或者將來，成日翻炒舊嘢，或者成日預演啲未發生嘅嘢，用電係你自己，當下咁快，你一分心就錯過啦。唔同人缺唔同嘅嘢，所以唔使6個都揸，揀你缺嗰個。畀個實例你睇下點用。你今日收到個消息，個計劃黃咗，你即刻火滾，想即刻覆一段嬲嘅說話。呢一刻裸露出嚟，呢啖火係一早嘅露水，晏晝回乾，你等佢乾少少先覆。多數時候你會慶幸自己等咗。再講一個順境嘅實例，你今次升咗職，好開心。人工加咗，呢一刻攞炮出嚟享受佢，但係唔好即刻覺得自己好巴閉。
因為炮好靚，但係都係炮，你揸得輕，佢反而陪你耐啲。其實6個月可以再收埋成一句，4個字，呢刻會過。睇落好簡單，但係佢有2個用法。順境嗰陣講係一種謙虛，係你唔好囂，因為呢刻會過。逆境嗰陣講就係另一種力量，係一種盼望，係你頂住，因為呢刻一樣會過。同一句4個字，好嗰陣佢幫你唔好上頭，差嗰陣佢幫你唔好絕望。呢個就係無常畀你嘅禮物，佢唔係叫你咩都唔好要，佢係畀你一個站位，喺任何天氣都企得穩嘅站位。天晴唔會沖昏你，落雨唔會沖走你，因為你知道天氣係會轉嘅。最後補一句，等你唔會揀到頭痕。6個月其實係6道門，入邊係同一間房，你揀邊道巷入去都得。行熟1道，你自然會識開埋其餘5道，唔使貪心，1道就夠。落堂測驗3條快問快答。1有為法係乜？所有砌出嚟靠條件撐住嘅嘢，你間屋、你個位、你今日個心情。2六遇係6樣唔同嘅嘢，唔係喺6隻鏡片睇同一個無常。3應作如是觀係一個答案，唔係一個指令，落力去做，同時揸得輕。一句代走成堂，呢刻會過，所以更加值得認真過。你聽到呢句，如果冇頭先咁灰，咁今日就成功咗一半，剩返一半係你落去用。講返轉頭，你今日行咗好遠，由一首你以為好灰嘅葬禮詩，行到一個你日日用得住嘅手勢，穩但係唔辣。如果你今日淨係記得一樣嘢，就記住呢個手勢。地圖更新，今日係一個里程碑。金剛經成個區亮晒，4刀落齊，唔紮營，唔當傷係真，唔孭包袱如是觀。由點樣行動去到點樣睇住一切，呢一把刀你收得。翻返轉頭望成個課程，心經教你空，嘢係點砌成，點解捉唔實？金剛經教你無住、無相、無常，喺呢個世界點行？2件工具你都有咗，剩返最後一個問題。呢個問題係咁多道理喺日常、喺廚房、喺街市、喺返工放工，實際點用？講咁多空同無常，如果落唔到地，都係得個講字。而呢個問題就係下一個單元嘅主場。講到呢度，成把金剛經嘅刀你握得晒，但係佛陀最後仲提你一句，連呢把刀都唔好揸實。刀係用嚟切嘢，唔係用嚟收藏。切完放低，呢個先係應作如是觀最深嗰一層。但係走之前，我哋再讀一次呢首詩。今次好慢，你唔使記，淨係聽。一切有為法，如夢幻泡影，如露亦如電，應作如是觀。呢4句你而家再聽，應該冇頭先咁灰啦，因為佢唔係喺度講一切都會消失，好慘。佢係喺度講一切都會流動，所以你揸得輕啲，反而攞得住。灰嘅係揸實，放得開嗰下先係輕。下堂我哋入六祖壇經，係成個課程最後一個單元。主角係一個唔識字、靠斬柴為生嘅人，佢會攞住你手上面呢張地圖同呢把刀，教你點樣喺廚房、喺日常真係用得出。仲有下堂開場係一場比賽，獎品係成個宗派嘅衣缽，熱門係首座大師兄。爆冷贏咗嗰個喺廚房舂米又唔識字，贏咗之後仲要連夜走佬。下堂
菩提本無樹。如果呢個課程真係喺度磨你對眼，訂閱開埋提示，1個禮拜1堂。走之前，今日嘅留言題問感受，唔係考試。你揀咗6個語入邊邊一個做你嘅提醒？係炮係路定係第二個？講埋點解？我係佛學 Viva，記住4個字，呢刻會過。今個禮拜嘅功課揀1個語，用1次。下堂見。